咁我就發覺咧，喂，成個後巷咧，點解係得我嗰間鋪嘅後巷嗰個 canopy 啊，嗰個上蓋拆晒嘅？點解其他全部冇事嘅？因為我知道我哋以前咧喺2019年之後咧，就俾好多人投訴咧，就話我僭建。其實我租翻嚟嗰個後巷嗰個位置咧，已經係咁噶啦。咁我哋咪拆咯咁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忽然之間睇到，喂，點解成個後巷全部嘅人都係有翻嗰啲上蓋嘅，唯獨是我冇？根本成個屋宇署佢都係黃絲嚟嘅，個個都唔做，淨係做我一個。喂，我以前開餐廳都唔好計啦。喂，我開地產開咗23年啊，我香港開咗23年地產，而家仲有幾間分行，其中我今日講嗰間開咗成10幾20年，就係2019年之後咧就俾人哋投訴，跟住我哋就係揾師傅拆啦，間鋪都投訴，但係咧係我嘅鋪都俾人投訴，其他嗰啲全部冇拆。根本就大細超成個屋宇署，跟住喺宏福苑單嘢，屋宇署又話唔關佢事，樣樣啲根本香港啲政府好多黃絲啊，同你講啦，跟住最叻啊睇網上嗰啲批評，跟住嗰啲民意網上，其實嗰啲假民意嚟，嗰啲黃絲港獨，邊條友咧就一陣間你難道咧成個香港郊野公園咧係5一黃金週啲冇人去咧，跟住嗰啲人就出嚟認屎認屁啦！哎呀，我哋好成功啊！立咗法例之後咧，罰到佢老母冇錢俾啊，最好抌垃圾罰佢老母1萬港紙，搞到班大陸佬嚟唔到，咁我邀功啦，冚家產。唔係 ，Alex， 罰錢唔會，唔係罰錢嘅原意咧，個 principle 咧唔係揾錢啊！你可能搞錯咗啦。新加坡係好嚴厲㗎，唔得食香口。